想好似我咁唔化妝都好似化咗妝咁，跟我嚟啦！一出新能源站，唔好出口，隔離就係啦。Go go go！Golden Balance 除咗醫美之外，仲有紋繡添啊！首先做一個專業嘅溝通，睇下我今日做啲咩最啱我先。佢哋仲唔止一層添啊，仲拎咗好多獎啊！真係超級專業啊！跟住我哋而家睇下紋繡嘅流程，環境好舒服，仲有專業嘅產品添。等候嘅時候仲可以飲嘢，我覺得好新奇啊，完全唔識用。不過唔使擔心，職員全程輔助我。員工攞咗免費飲品啊，仲要係任飲添啊！拎完嘢飲，哇咁快就到我啦！半永久眼線做咗就唔需要再畫眼線啦。首先幫我做清潔，然後敷埋藥，靜靜等待20分鐘，瞓一陣先。啱兩下手勢就搞掂咗啦。當然唔少得做面部保養啦，敷埋藥20分鐘，戴上眼罩保護翻我嘅眼睛，全程一啲都唔痛。呢個提升面部輪廓、瘦面緊緻。當然唔少得做埋 LDM 啦，令皮膚更好更水嫩。做完去食嘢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